好啦，呢場並以絕地大反擊預備，真係好玩咁開鋪。始。不過對面認真就真係幾廢下嘅，老實講就。阿 Win 前期跟象牙豬，但係咧象牙豬咧就係反嘢嘅，咁即係成條下路得我一個啦。咁啊對面歐雲啊幾兇狠，一嚟啊就要反嘢啦，幾兇狠。我就唔理，我喺度食嗰隻先，因為對面都係一隻打下路，就係超夢 Y Mewtwo Y 嘅呢度，慢慢同佢玩下啦，唔驚嘅，反正先搶一隻呢邊呢隻，順便再搶埋佢，升個4 level。歐雲眼我唔理佢呢度，因為佢媽媽同佢熟玩呢度，引誘佢同佢龍下兵先。當我龍到咁上下，一夜壓制目標，唔係殺佢，唔係搶怪，係壓制到佢，壓到佢驚啦。咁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嘢。所以見到就係不斷搶怪嘅同時係咁壓制佢，等到佢係唔敢發育，等到佢唔敢發育，直頭發都發唔到。呢個就係我最主要做嘅嘢。呢度慢慢後見我都係慢慢壓制佢，一邊壓青鳥一邊壓制佢。我係唔會急住去壓怪。跟住我哋象牙豬反嘢幾成功，嗰隻月衣結咧，跟住又搶完佢，跟進殺咗佢先，跟住到大家一齊壓咗佢，哇！所以依家係超夢4咧，月衣3咧，成個戰局嘅優勢咧就喺我哋度嘅。跟住呢度又係 keep 住喺度慢慢發育咯，象牙豬繼續去反嘢，咁我哋象牙豬咧都非常之成功，我哋今鋪象牙豬玩得，佢反佢係可以壓住對面打。呢度唔小心俾佢食咗隻，不過佢仲未5 level，但係你見我哋隻豬咧，仲喺對面野區徘徊緊，佢都係未死嘅。跟住呢邊 OK， 非常好戰況，我8咧超夢如意，呢度慢咗搶唔到，所以呢度果斷開大技，就先用，因為呢度我好驚佢 mega 進化個傷害，所以呢度嗱，你見到我唔會開冰追嘅，我開冰追個時間佢一定入到8分，所以我會 keep 中普攻，等到佢驚唔敢入啦，咁撞冰追跟上，所以呢度就成條下路咧，成條線咧就我帶晒嘅，就玩得好開心嘅。所以你見呢度我唔會直打隻豬，雖然話下波青鳥會出身喺後面嗰度，但係變相咧我咁樣可以仲慳多啲時間去壓青鳥嘅時間，咁我就可以就呢度爭少少啲，呢度傷學衰咗，咁好得呢度見到上路俾人壓制啊，咁我就喺度慢慢轉場去上路，即係你見到呢度我仲係慢慢嚟，我仲未急嘅。呢度我就有大技啱啱好，我有得能執福氣，所以呢個龍勁快，所以呢度一嘢果斷開大技壓入去，呢度鎖佢，好收2件。咁嗰邊見到咧3件就知道瀨嘢啦。但係咧前期揀太爽咧，我自己變成自己咁唔好驚嘅，所以你見到呢度俾人捉入去，特定唔驚，有特定夠長，我係仲夠膽係繼續行嘅，係而我知鯉魚未走嘅，所以咧呢度慢慢同佢玩。因為唔驚，因為索羅喺度幫我做坦，我完全唔驚，所以我哋索羅反殺，我拎隻索羅去做坦，所以變相咧其實玩得 OK 嘅。跟住呢度見到上路都係冇入或者歐雲係死守咧，就轉場落下路。因為依家全戰咧，大家都應該係會轉場，所以見歐雲啊，如果佢仲喺上路徘徊定啲做咩？有隻鷹我就唔諗住捉到佢，但呢個白痴經諗住反殺咯，哇！聽唔知我死咁算，呢個就佢自己問題啦。月衣呢個月衣開大技，幫，因為直接普攻點，你見到鯉魚過嚟即刻走開，但係結果鯉魚唔捉我，反而捉佢哋，搞到有變相更多空間去做殺人動作，所以變咗做啱好 triple 橋收翻佢先，直接清埋咗個吉。跟住呢個時候咧，我見到點解戰況依家係越嚟越劣勢咁咧？有冇發覺啊？戰況其實好，依家係開始變劣勢。本來我哋本來好順風，我哋上路嗰波輸咗好慘，俾人一日壓落嚟。但呢度唔小心佢捉到，唔緊要，呢個特性夠長，因為開咗個大技。呢度佢送我翻屋企，可以緊要。
我就順便清下隻怪啦，清雲粉怪先。因為你見我依家係12呢嘅係，對面最高咧得個10呢，我經驗值其實係非常之優勢。所以你見我呢度仲係 keep 住清怪，但係我哋嗰邊最高經驗值嗰隻兔仔關迷呢邊拎經驗值，呢度順理成章咁聽到13呢。所以見我呢度我仲係喺度 keep 住仲同你哋打緊嘅。跟住見到呢度，象牙珠冇乜血難搞添。跟住見到哇，死得啦，夾糊頭，有部手機砸到頭。呢度大家仲喺度努力壓制緊，呢度係啦，我哋仲係可以利用呢個嘅等級優勢，將個傷害壓出嚟。即係你見我依家係用13呢嘅傷害去打啲10呢、11呢嘅，所以變相傷害高得好離譜。呢度隻兔仔，我驚佢爭入。但呢個入嚟咧14呢，大家見到係14呢。呢個時間呢個等級咧係非常之優勢。呢度有冇啊？呢度插入嚟我都完全唔理佢，我可以慢慢繼續同佢打。但係呢度有個好大嘅問題係咩啊？我哋依家係經驗值大優勢啊嘛，即係我依家最高經驗值，我係領先太多。變相如果衝入去打咧，我好容易死。但係呢度歐雲眼夠長，咁多人啊嘛，歐雲眼送我翻嚟，變相靠我哋索羅呢個入去，即係歐雲眼幫助我，即係歐雲眼唔送我翻去咧，我係即刻掛嘅。所以你話下對面啲鷹依家已經拉到13咩啦，因為其他平均等級去到10啦，所以變相依家優勢唔係。跟住呢波係啊，呢波打碎咗。呢波因為我哋兔仔而家係上路，我哋少咗個人。其次就我哋太急住開呢個，搞到我變相我係俾對面接順足，所以隻鷹喺頭先個波，佢係收咗隻索羅，佢再收埋我，變相佢等級而家拉到驚人14咧，係同我同咧。呢個就係今波好大嘅問題。我哋就算死守都係冇用，都係唔會救對面嚟，唔會救對面慘。所以呢波就真係好慘烈啦。對面等級平均升到13級。呢個係呢一波最大問題，但係索羅仲堅持入去拆，嗱問題咯，咁啊對面平均13啦已經，咁呢度我仲爭少少15，我就踢清怪先啦就，因為呢邊咧我係有大技嘅，但係呢度我留一滴血，我係俾鷹一翻身嘅時候攞嚟當嘅。咁就呢度，天怪其實我本來我係驚對面壓位起呢個位，但結果冇啊嘛。所以呢個位即係索羅咧就 keep 住喺度做騷擾嘅。我一定要喺象牙珠同索羅保護下，我先會夠膽。即係見到隻索羅乜 keep 住騷擾，喺呢度唔小心地開咗特色，呢度見到佢哋象牙珠入咗去，果斷開大技入場，跟住鯉魚開咗個大技補咗下。但係呢度唔緊要，呢度我哋仲係可以 keep 住喺度輸出。但係呢波我哋係壓衰咗嘅。即係呢度，呢度就係，因為表現上咧冰衣普攻係幾咁優勢，冇對面咁多件普攻係唔會夠我抽嘅，所以呢度我哋呢個係雖然大幅劣勢，歐雲眼偷咗唔少，跟住索羅守咗歐雲眼之後，對面鷹入咗8分，其實我哋都唔驚，因為咧以我哋如果對面 keep 住壓制嘅話咧，係唔會夠我哋打嘅，對面係唔會夠我哋打嘅。所以見呢度對面已經一次過收鯉魚啦，收咗歐雲眼，跟住其次對面我見到啲人全部喺晒度啊嘛，直接一嘢果斷上嚟插入嚟，一次過收晒對面先。呢個開圖嘅按鈕有一避佢氣襲，所以呢度3連殺，兔仔3連殺，對面 ace 咗啦。ace 咗嘅情況下，索羅入咗8分，跟住呢度象牙珠入2分先，跟住呢度我入80分，兔仔入100分。形成咗一個完美反勝嘅一個場面。十分好。所以呢度我係完全係唔驚對面，即係你以後同我玩，我唔驚，開大技逃走。再見。今鋪真係一嚟我打順風，但係求其俾人去全線壓制嘅時候，利用冰衣佢嘅普攻優勢，冰衣普攻嘅實力係高得好離譜。面上去今鋪係贏得係算經典嘅，
就係造成咗16殺12助攻10萬傷害，完美嘅兵醫。